播咯，師傅，剛剛開啊！歡迎各位，唔知有冇信我少少先。炳哥，麻煩你查一查鸚鵡唔會帶嚟乜嘢嘅，好唔好？你今晚一定要查出嚟，發上群啊！你死咩？有得賴！炳哥，你真係查一查啲先啊！多謝分享啊！歡迎各位啊！晚上好，歡迎各位嚟到天馬嘅直播間啊！今日呢餐飯食得好忐忑啊！我平時食飯咧食到個人咧，即係好舒暢咁。今日硬係咧有啲即係有啲唔知點樣嘅感覺喺度啊！等我練練先。我嚟整啊！收到啊！係咪梁仔請食飯啊？應該係啊！梁仔係咪你請食飯冇？你係啊！見到佢埋單啦，佢準備過嚟。係啊，梁仔好唔好啊？各位，咁到底今晚邊個請食飯好啊？阿金波咯，係梁仔請食飯，定係阿小婉請食飯好啊？唉，我都唔知啊。反正我而家就係過咗嚟民眾呢邊嚇。嗱，呢餐飯，我覺得嚟到民眾咧，唯一嘅知音就係一隻鸚鵡，真係唔乜嚟嘅。我剛剛識咗一個朋友叫鸚鵡，小圓啊，小圓喺度啊，小圓唔出聲啊。今晚請小圓食飯啊，唔係我請啊，係梁仔請啊。今晚係梁仔請，我打死都唔埋單。我過嚟做和事佬，仲要我請食飯，有冇搞錯你真係？今晚小圓開唔開播？今晚佢休息啊，佢今晚唔開嘅。聽日啦，聽日入去嚇。Hello， Sophie， 係啊，梁仔請係咪？各位邊個請打出嚟？打出嚟先好唔好？邊個請啊？講出嚟先。佢唔請啊！我請啊！係啊，和頭酒係和頭酒，我請係嘛？我請冇問題㗎。梁仔請係嘛？華哥請嗱，華哥請打個華哥，梁仔請打個梁仔好唔好？嗱，今晚好豐富啊！我真係好豐富。我平時食粥嘅，今晚真係好開心。我終於唔使食粥啦，各位，因為今晚唔係嘛，阿基。由我請啦，梁仔請啊，華哥啊，今晚小婉請食飯啊，小婉請啊，佢唔睬我，佢匿埋一邊，你知唔知啊？點算啊？兩個都唔出聲，而家點算啊？各位 AA 制啊，咁都得啊？唉，真係大鬼鑊啦，我都唔知點講啦。咁啊，去探望阿師母啊？今晚應該唔會探師母啦。阿師太今晚唔會，因為佢連老人家夜晚就唔會打擾佢嘅。咁可能下一次啊，各位我探師母，你哋覺得我應該攞咩嚟啊？水果蝦。好，唔該晒。嚇，謝謝。多謝媽。你中意食呢個？唔係最單咧？唔好啊！頭先叫你埋單，你唔係？但係你攞嚟啊！我未攞。你坐低啦你。唔使啦，你落真係，唉真係嗱咁啊，出於咩咧就見到啦。等我開翻少少美顏俾我自己先，真係費事啦。影下師傅先啊！哇，師傅做咩食完餐飯仲嬲爆嘅？有梁仔又喺度啊！梁仔唔出聲想點？哇嗱，呢餐飯算係咁噶啦吧，各位。哇，好有誠意啦！我平時好少可嘅，今晚我可以公開我哋今。我平時好少可嘅，今晚我可以公開我哋今晚食乜嘢？今晚咧，梁仔今晚係咪你請先？係啊，係啦吧，見到未？嚇？咁樣？邊個請先我？我自己買啦。但係我啱先都見到佢食咗好多蝦啊，好多雞肉噶咯喎，師傅。食完。我自己埋單啦。煩嘅你。自己埋得啦，我同大家講過呢個蝦。嗱呢度咧，呢一盤蝦，呢啲蝦揦到好大隻嗰啲，揦到啲廚房大佬都問，佢話你親戚嚟咗咩？我話唔係啊，係小婉姐姐過咗嚟。嗱，你見到未？哇，師傅有紙巾啦！哇，你有冇搞錯？你唔好抹條裙得唔得？嗱，俾我睇睇阿永哥，永哥真係靚仔到，我哋中山嘅大少嚇。咁呢個薄撐啦，哇，今晚真係好豐富，有條魚啦，有雞啦，係咪先？我開頭嚇我一跳啊，因為第一個上呢個嘅時候咧，我以為又食齋喎。等下師傅唔鬧我唔會啊，邊個埋單已經講咗㗎啦，係咪啊？攞人仔最好啊，唔係嘛？真係，咦？呢個人知道喎，呢個朋友點解知道係民眾嘅長虹農莊？LWH 你係民眾人咩？點解
我都冇展示任何嘢，睇到咩？哇喂！嗱呢啲咧就可能要打包先得喎。啊真係俾大家望一望啦嚇，唉真係大鬼一幕。嗱我今晚真係過咗嚟呢度啊，真係唔係講笑嚇。小圓手機唔會冇電，佢有電啊！佢今晚專嚟充咗電，我唔怕同你講。佢平時佢未必在意自己有冇電嘅，即係唔多留意嘅。今晚佢專登佢交代我哋，阿永哥又叫永哥帶電，又叫我帶電。佢話今晚佢埋單，但係亮仔打死都唔制。係，嗱亮仔都埋單㗎啦喎。唔係啊，佢咪慢慢。哦，嗱佢諗住喺窗口裏邊嗱影下佢兩個，嗰啲凝望緊窗口，唔知做乜咁惆悵啊！你睇師傅係凝望窗外啊！佢今日係啊，出邊有隻鸚鵡啊，打包啊，唉，唔知點樣打包啦。嗱，我過咗嚟呢邊啦，師傅你咪去諗住埋單係嘛？師傅，哇，亮仔，你快啲出去埋單啊！老老實實埋咗單先，亮仔，埋咗單先。哎呀，嚟，佢兩個嚟，哇！有我聽你啦，散貨嚟啦，唔使炒啊，就咁咪錄嘅。有啊，3㗎。唔使理我。你手機都唔記得啦。唉，我都唔知點算啦，爭埋單呢個世界，我都唔好意思影人哋啊，真係。我影呢邊啦，唉，真係影呢度啊，影呢度啊。我得你哋攞。邊個埋各位？邊個埋？好緊張，我好緊張，我驚啊！我手都震啊，各位，真係唔乜嚟。我埋咯，煩唔煩嘅？啊，你睇下。唉，我手都震。1020元。我埋得啦，我得，下次你啦。嗱，我就好啦。琴日梁姐賺得錢咧，等佢埋啦。幾多？啊？喺邊度？640。640啊？638得唔得？638。可以，冇問題。哦，真係。你發票嘅。冇啦，師傅冇搶啦，師傅冇啦，等佢啦，得，你就唉，真係嗱，我撳住師傅㗎。1分鐘前啦，我都話等我埋啦。邊有我都嚟嘅啦。唔係啊，佢手機有電㗎嘛。我唔需要你請。你跟廚房講沒有？我都唔知點算好啦。嗱，邊個賣嘅？點啊？我哋平時咧食粥㗎咋，我哋出嚟春節我哋食年飯啊，師傅都係得幾嚿肉㗎咋。今日都算係咁㗎啦，各位，唉，唔係唱衰嘅，哇！師傅身材靚咗好多喎，真係 fit 咗好多啊！呢個佢有個朋友喺度嘅，港仔好似港仔唔見，哦喺度。港仔啊！港仔，你過來吧，我要吃龍眼了，過來啊！拿了一根長棍過來，港仔，你會不會氣我呀？我要這樣吃好不好？好肥的。人哋講粵語㗎，師傅。我要說普通話的，他說。係咩？講英文係咪？普通話。普通話嗎？有人話你皮膚好白喎。他是個男的。啊！你係邊個講我師傅皮膚白？講呢啲咁説話。走了，不要叫我了，進去。啊！有，都好似港仔啊，呢度叫港仔。好啦，又嚟得太嘈啦，太熱啦。唉，真係。OK 嘅啦喎，唉，咁啊使唔使握下手啊？捧捧杯啦，梁仔，唉，斟茶啦，做乜啫？斟茶啦，唉，仲諗呢樣嘢，係咪啊？唔好食白粥，今日唔使食白粥嚇。華哥，你到處唱我，華哥你。我冇唱你乜嘢嗱，斟咗茶啦。講到好似好孤寒咁。唔係孤寒，係營養。嚟，各位，咦呀，嗱，冇嘢啦，各位睇住啦嚇，飲咗啦，飲杯茶，樂哈哈，哎呀，我哋永遠是一家，各位。你食隻笑哈哈你。係，哎呀，真係打交俾阿師公師睇，永哥
幫手打俾阿蕭公司睇嚟啊！咁呢個薄生都好食嘅。哎呀，今晚唔講故事，講乜鬼故事？呢啲仲唔係最好嘅故事，仲使乜講故事啊？影翻我自己啦！華哥你惡毒啲啊，華哥你。我有幾多惡毒？梁仔好大氣係嘛？笑翻就得係咪？唱我冇唱啊，冇唱啊嚇！佢講聲先，因為我點解咧？我本來想影佢嘅，大家我驚佢鬧我。佢話你點解？佢平時咧一定要我盯住個屏幕回起，即係我回覆下自己嘅嚇，回覆下大家嘅。華哥死咗唔勉強㗎啦，梁仔大氣啊！唔係。我冇叫佢請我。幸餘同表妹佢哋冇過嚟嚇，咁因為唔係啊，阿小袁阿師傅真係搶住埋單嘅，你見到跑幾公里去個收銀台啊，佢仲要陰陰地想自己埋單啊，佢唔領情嘅，你知唔知？咁啊大鑊啊，但係 OK 啊，咁起碼咧茶就飲咗啦，嗱已經擺咗呢個和頭茶啊各位，咁啊講晒華哥。係啊，同你講聲，恭喜兩日和好啊！唉，真係入嚟見到呢個場嘅心情好好多啊！乜鬼啊二姑娘？二姑娘做乜嘢啊？做咩早上仲要你同佢傾下偈啊？大家都想，你傾唔傾兩句啊？傾乜鬼啫？唔係啊，人多關心你，見到人哋令到人哋心情唔好，係咪？傾咩？冇嘢，即係話咁心，我睇住個，哇，冇。阿華哥你好識得諷刺人喎，華哥不如你戴翻個啱罩，你咁賤格。我講乜嘢咧？我叫你唔好小心啲啫，抖音。口音規則啊！我冇講任何嘢喎，我冇諗任何嘢。雞仔，你冇帶咩？我冇諗呢樣嘢，我真係冇諗呢樣嘢喎。邊個兩個拍檔嘅問題？瘦咗啊？今晚我埋單嘅，佢夾硬自己爭住埋咗啫嘛。我都冇諗住要人哋請，自己有手有腳，係咪先啊？冇諗住成日人哋搶嘅。唉，講咁多做乜鬼啊？冇嘢好講，真係肥到狗咁。我真係瘦咗啊！啲人，不過啲人成日覺得我唔係咩啫嘛。你食薑黃素，真係瘦咗好多，瘦咗好多啦！真係瘦咗好多，唔係講笑。係啊，梁仔，我哋出下鏡啦，兩個，睇下我哋都要無言嘅哇！咁樣咩？呢個咩招數嚟？神戰啊你！呢個咩招數啊？呢個咩招數？哇！得我可以下喎。你要斜親我，你仲死我？係咯，你唔好肥親佢啊！唔好斜親佢。你斜親佢，佢上過山㗎。一個大西瓜，煩啊！一刀切開它，一邊送給你，啊！你個腔一笑啊！邊還給他。我俾佢睇佢乜嘢啫？有冇搞錯咁樣話我？真係離晒譜真係。唉，癲嘅你哋啊！係啊，一葉姐好翻晒㗎啦，好翻晒啊！各位唔需要擔心啊。係啊，搞掂晒，着裙好睇係咪？好咧，笑翻就好咯。你個個都關心你啊。10月份有幾千蚊訂單，你信唔信啊？唔係係嘛？多謝你支持喎，真係。我邊有汗㗎？看笑下你個閪佬真係，你自己夾就夾啦，關我事，係咪？而家啲皮膚好啲啊，咁樣。係啊，相愛相親一家人係你，所以嗱，你兩個和好啊，所有粉絲都開心，你見到唱首粵曲啊，無月夜抱一落紅，劍些破碎了燈彩夢，得嘅喎，華哥。換雲處玩具輕，唔好用。華哥得食嘅喎。唔係，咁啊唔知，咁唔好嚟唱出分飛燕㗎嘛，大佬。唱。分飛萬里，注定分手。唔好，唔唱，改第個，改第，唔好。繼續唱。改第個粵語，仲有咩？有咩開心嘅個粵曲啊？死啦！為愛為情恨痴逼，又唔啱喎，死啦！永哥，有冇整首？有冇整首其他嘢咧？冇好啦嗱。又唔啱啊！咁有乜嘢可以啱啊？涼風有何心？又分嘅有共情啊！秋月無，唔係賣荔枝啊！都知唔得。嗰個紅線先唱得出嚟。唱首晚咯。花好圓喎，有人識嘅喎。幫我 call 阿平常心上嚟唱先得。有邊個上嚟唱？花好真的愛你嗱啱啊！真的愛你係咪先？一起就嗰啲日子係咪？共唐伯虎點秋香啊！哇！呢下嘢 OK 喎。小魚換個圖冇錢買麵包，借錢咧又怕老婆鬧，唉，唔知點好啦。
原來唔係怕老婆鬧，怕小丸鬧啊！一問佢借錢就鬧你㗎。借錢嘢又怕小丸鬧。噔噔啲，呢度冇服務員，服務員走晒㗎啦。服務員咧本嚟咧成堆嘅，一聽佢兩個嗌交，全部閃晒，真係唔乜你㗎。開頭有3個服務員，一見佢兩個面色嘅時候，即全部走晒。唉，真係唔好提啊，真係。唔係開玩笑，小丸同梁仔和好咧，大家都開心係咧，真係唔係開玩笑。為愛為情啊，恨似並分。唔分啊！冇啦，唉，真係，即係有冇啲永哥諗兩句，即係咩啲㗎啦，即係可以咩少少㗎啦。有首歌叫做《你傷害我，你傷害了我，你一笑而過》。嗰首歌我嗰啲歌唔識唱嘅，嗰啲我通常唔識唱。喂，師傅上次你唔好話你去阿梁仔外父外母飲燒酒嘅時候咧，都幾開心嘅喎，見到即係因為嗰邊嗰啲嘢又好食，喂，而且係對你特別好喎。個臨走嘅時候，佢唔知佢外母咗個隊，佢係點樣隊成箱嘢俾佢？記唔記得啊？每一次都係零舍咁樣嘅喎，唔知做乜嘢嘅。仲有同你講一聲咧，你哋唔需要諗任何嘢。我哋咧同阿梁仔嘅太太，我哋都係好朋友，我哋有一班同學仔咁樣嘅，佢啊一樣嘅咋，所以你哋唔需要擔心任何嘢嚇。同你嘅屎忽啊，你幾廿歲啦？唔係啊，同學仔嘅意思係嗰種友情，嗱友情萬歲啊，見到未？啊一閪佬話嗱一言或者不記恨仇係咪先？忘盡心中情。咁啊唔好換一首，喂有冇啲喜慶啲嘅啫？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。又唔啱喎，屌！換個手，入嚟啦，係啊，你拆緊啦係嘛？入嚟，有個粉絲朋友嚟，今日呢個姐姐入嚟，俾你睇睇呢位粉絲朋友。哦，嗱呢個係粉絲朋友啦，俾大家睇睇嗱，呢個粉絲朋友嚟㗎嚇，喺呢間農莊嗰度咧，今日啲蝦專登幫佢揀嘅係咪？係啊，你係睇歡迎嚟到最美自然風曾經嘅自然松啊！好靚㗎。你睇咗佢幾長時間啊？即係睇佢幾年啦，有2年幾啦。你係對上一次係認到佢突然間係嘛？我一拆到佢之後，我嚟攞香你㗎噃。係咩？係啊。你上次見到佢係咪好驚喜啊？即係覺得好奇怪，真係見到係小圓姐姐。係真係啊！上次唔係我埋單，上次係中字嘅經理埋單。即係今日嗰碟蝦你專登揀嘅。係啊。個廚房大佬問係咪親戚嚟咗？係嘛？嗱，你唔想攞俾我睇睇？呢兜我同你蝦。講咧，呢度咧呢度啲河蝦係比較好嘅，呢度啲河蝦。嗱，俾你睇睇呢兜蝦係專登揀嘅，佢專登揀嘅姐姐。呢度叫咩名啊？呢度嘅長虹龍章。長虹龍章啊！呢度嘅環境都 OK 嘅。我認識咗一新朋友，呢個係我舊朋友咧，入邊咧仲有隻鸚鵡咧，佢叫做廣仔啊。廣仔。我已經同佢做咗朋友啊。仲買咗隻新成員翻嚟啊！咩名啊？佢叫小飛。小飛啊，係咩鬼嚟？喺前邊收銀台嚟。哦，我等下咧同佢佢而家做朋友得5個幾月大。你咧點稱呼你啊？我叫阿玉。阿玉係咪單身㗎？你都癲嘅你都。我問下啫，通常穩陣啲啊嘛。我做紅爺咁啊問句聲豆啫。豉丸有得食就爽，你話死唔死？你叫我豆豉。嗱呢啲蝦平時咧係參差不齊㗎嘛，佢今日專登打啲大蝦俾阿師傅食啊，真係蝦蝦。大隻啲已經食晒啦，俾我，你知唔知啊？梁仔喺邊度啊？嗱，梁仔喺度啦，唉，真係點啊？嗱，各位好翻啦嚇，唔使擔心啊，各位粉絲。嚟，即係打包，俾阿師公師太去食嚇。喂，買多一隻叫小圓啊，唔好啦啩？你下次買多隻鸚鵡叫小圓好啦。係咯，你叫大圓好啦，唔好叫小圓啦。係啦，好多人都識我啊。係。你永哥你攞啦嗱。係啦，嗱，你睇下嗱，相信愛情，華哥忘記咗啊？邊個相信愛情啊？相信愛情嗎？唔係我相信愛情華哥，你問下人哋相唔相信愛情啊？仲相唔相信愛情啊？啲人。我唔相信愛情。點解咧？點解？曾經俾人傷過。坐落嚟啦，一齊坐嚟傾偈啦。係咪曾經俾人傷過啊？咩感覺啊？第一次喺小圓姐姐直播間一齊出現啊？咩感覺啊？嗱，呢個咧，呢個係華哥直播間，唔係我直播間啊。哇！佢落先喎。別先嘅喎。哦，咁好啦，好。人哋打包我。哦，好多謝。唔係係嘛？嗱話打包佢車場有冇啲嘢啊？有冇收多啲啊？嗱，因為咧，收多啲啊？呢個姐姐肯定有故事嘅，老實講。
講真，肯定有故事係嘛？唔係當時係邊個追？係你追老公就老公追你？誒，你咁多事嘅呢個豬乸，呢啲人問題我唔咁咁多事嘅。今日情感直播間現場採訪下啫，唔係波士噶嘛。問題我唔想講啊。唔需要你講唔係唔一定講嘅，我哋講下笑啫，問下你啫，係。你哋附近呢有冇人偷情呢度？啲同事有人偷食喎？暫時唔清楚。唔清楚係咪啊？咁有冇？咁OK 嚇，阿伯，咁其實係平時都好多人追你嘅。以前未結婚嗰時都有嘅。未結婚之前。拍拖嗰時係有。哦，嗰陣時俾嗰啲禮金俾到幾錢啊？咁多我哋嗰陣時好窮㗎。啊！我哋2003年拖2004，應該係拍咗2-3年拖先結婚嘅。明白。拍咁耐先結啊？係啊。點解唔早啲結嘅？環境好差㗎嘛，嗰陣時結婚。以前我哋嗰個年代啊，好多人環境都一般般㗎啦，1萬蚊好多㗎好咯。多㗎啦。係咪？你發幾啊你？我7幾。七幾啊7到蚊。 ？79。7到蚊。屬樣嘅。係啊，好碎嘅。咁你而家現場見到小圓姐姐同喺直播間見到佢有咩唔同啊？現場瘦啲，直播間肥啲。嗱，真人係靚啲。真人靚啲，聽到未？因為你始終都係上咗上邊有係咩嘛？係美顏啊！美顏。真人靚啲係咪？係啊。嗱，聽到未啊，各位？係啊，冇老婆啊。現場啊，其實咧，我可以邀請你哋咧現場講你哋嘅故事喎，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啊嘛。冇錯啦，你哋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同我哋預約嘅。預約啊，華哥。預約我嚇，咁到時我哋就會安排啦，即係可以去拜訪你哋啊。咁啊，前提你願意出鏡，其實真係好開心。啲小朋友有幾多個而家？我咁多事嘅你。咁唔係情感直播間，咪可以輕輕了解下啲。人哋講嘢咧唔係咁講㗎，華哥。係嘅，師傅你請教導。我話你咁靚女咧，你肯定咧生咗你肯定啲小朋友好靚㗎啦。又係喎，又學到嘢啦。我生咗個仔比較偏瘦嘅，今年偏瘦啊19歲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應該係咁樣去講。收到師傅，我又學到嘢。你話喂，你個仔又好似啲八卦諸事八卦咁樣。喂，你個仔啊高唔高㗎？喂，食住瓜子啊諸事八卦咁樣，好鳩多。收到師傅，咁我又學到嘢，各位。今日我又學到嘢啊！除咗和頭酒之外啦，咁和你個鬼啊我！喂，咁你我好熟㗎。如果個仔咧未來有冇諗住話討個點樣嘅新抱啊？哎呀，你都作死嘅，你肯定咁講㗎啦。點樣講師傅19歲㗎啦喎，拍拖㗎啦喎，咁啊嘛，真係啊，話俾係㗎師你，傅聊天都俾你聊死啊，聊下，好似我去東北咧，你就話我去。咁啊大鬼鑊啦！真係咁啊你真係害人不淺啊！啲人係啦真係好。咁啊，梁仔，你覺得梁仔喺直播間同而家現實係咪梁仔我有關注，但係好少睇你直播。靚唔靚仔啊？佢唔開嘅。可以啊。冇開過，冇開過。係咯，好少睇到你嘅，但係我一睇到阿小婉姐姐咧，我會停留喺度睇嘅。係咪？係啊，我喺度睇，因為我收9點翻我呢，我哋衝咗2個站睇直播。因為愛情啊。揾盧西啊，死火啦！盧西都就嚟絕經啦，揾阿盧西作死咩？梗係揾阿 Lulu 啦，唔好揾阿盧西啊！朱西你都唔好揾啊！你知唔知朱西係邊個啊？阿杏如。哦，係咩？哦 Juicy 啊嘛 ，Juicy 啊，原來係。杏如嗰啲名咪叫朱西啊？後邊係朋友嚟噶 fans 啊！哦，可唔可以睇俾大家睇睇啊？哇！嗱，可以顯示出嚟喎，見到未？大學啊嘛，大幾？高中。佢讀技師係咁嘅。技師哦，明白，乖㗎啦好靚仔喎。第4年啦，似你都實習啊。嗱，你睇下啦，係啦，人生就係咁樣。會唔會好覺得係值得咧？即係付出咁多為個仔。廢話，值得我生出嚟咪為佢，唔通為你啊？我仔好。咁啊係嘅，師傅係嘅，咁我就唔我唔係情感主播，我想了解下情況嘛，師傅。生出嚟去俾阿。啱好啊，俾阿哋一個好地方。所以我唔係話啦，你唔好話你咁樣講嘢啊，真係啲八卦諸事婆咁樣講嘢嘅。係嘅，師傅，我又學到嘢啦。笑死乜嘢？有乜好笑，各位？咁華哥梗係笑死啦！點解啊？咁即係個屌咁樣講嘢都得㗎，我真係好似啲八卦婆咁樣食住瓜子。喂，你個仔結婚未啊？喂，你個仔點樣啊？唔係，因為我係天麻飯局，有時係擺放下啲人啫。不如問幾時做嫲嫲咧？咁啊，梗係唔得啦，向阿妹。咁啊，不如咁啦。你咪有計劃㗎啦。直播間朋友，你哋有嘢問都可以問嗰位姐姐㗎嚇，你哋可以問我好過。問阿師傅又得，問梁仔又得。你問佢做咩啊？把嗱，不如睇下梁仔先，嚟啦，
俾啦，我哋大髀做啫。誒喂，露晒，誒費事啦。咦呀，唔係啊，我話黑咗幾多啊？佢好大隻嘅其實。小心係咯，小心走光，我都驚啊！我上一個產品先啊，今日中午有人仲想買嚇，我唔知道今日仲有冇嘅嗰個嘅即係嗰個超無丸，同大家講一聲個超無丸嚇。嗱，今日唔好再追問我啦，個超無丸咧要買嘅朋友，你將個數量改到3字，呢個係臨期嘅超無丸，唔好再問我嚇，因為我今晚夜啲就唔開噶啦。咁你將個數量改到去3字，平時咧500幾蚊4瓶嘅，今日3瓶啊89蚊，呢一個係管理身材嘅產品嚇。因為佢個保質期係去到27年，即係明年10月份嘅。你哋唔介意嘅朋友，你就可以拍一拍呢個產品嚇。你將個數量改佢，因為我想買啦，我驚住如果大家都知道近排直播間係咁樣，我要上去產品嚇，大家唔好介意嚇。呢個係嗰個超無丸。真係㗎嗱，你睇睇。記住上下，可以有啊，佢有食啊，佢有食千腰金繃帶啊，呢個係事實啊。小丸有食千腰金繃帶，超無丸咧佢冇食，佢有食千腰金繃帶，呢個係全新嘅身材管理嘅。今晚剩翻，今晚我申請咗有10份俾到大家，你自己去拍一拍。因為啱先包括阿黎華都叫我買嘅，其實我申請咗下，如果唔係我買唔到啊。係有啲錯唔緊要嚇，咁我同你講一聲，嗱你要拍嘅朋友，你自己去拍一拍啦，89蚊咧就有3瓶噶啦。咁係啦，你哋自己去拍一拍好唔好？因為我哋都差唔多乜嘢，因為我驚住乜嘢嘅。打包，叫佢幫我手打包嚇，幫手打包。點打啊？點好意思啊？呢個打3個盒咯。將個數量改到3字，全新嘅嗰個管理，包括瞓唔好嘅，包括有時候精神狀態比較差嘅，佢係100%純水果嚇，100%純係啊，食咗管理身材嘅，可以嚇，你只係食超無又得，你可以唔食千腰，但係千腰佢係針對內臟嘅脂肪去代謝嘅，呢個係針對全身嘅嗰個脂肪代謝呢樣嘢嘅。千腰問我。係啊，千腰問佢，千腰繃繃啊，問阿小圓佢食過㗎啦。脂肪肝。係啦，有脂肪肝嘅，當時阿小圓啊，我影俾你睇，係佢喺度打緊包，係啦，係啦，嗱。華哥，你全世界啲人知我打包啊，華哥。打包個個都知㗎啦，唔使緊要嘅，係啊。幸運冇嚟啊，而家剩翻，因為總共得個10份嘅啫。你哋搶一搶好唔好？哇，咁搶得咁快嘅！你將個數量改下，因為阿師傅係食過千腰金繃帶嘅。千腰金繃帶咧，佢超無丸佢冇食啊，因為佢脂肪代謝。你睇睇我視頻，舊年佢食咗千腰金繃帶就清楚啦。所以今晚去早做下。佢話好少食千腰，唔係啊。阿師傅，你平時有冇食千腰？之前你舊年咪食咗好耐嚇。有啊，食咗一段時間，食到個脂肪肝冇咗食。見到未啊？因為佢當時食嘅原因係因為脂肪肝佢食嘅。然後你見到成個狀態唔同晒，係啊，你舊年佢食嘅時候你就清楚啦嚇。今日好靚係咪啊？係啊，真係好靚嘅。啲雞靚啊！唔係佢話你人靚啊！啲朋友問都話你係。嗰啲雞好好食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咁大個人生在世食咗半個雞腸。半個雞腸啊！等佢打包先係啊。真係嘅話俾你知，我真係食咗半個雞腸。真係呢個雞好食，呢個雞。你哋去拍一拍下，因為剩翻唔多。咩啊？Eat shrimp 啊 ，NRB 話呢個叫咩啊 ？Wanna eat shrimp 啊？如果食蝦係咪啊？係中意食蝦呢樣嘢係啊。咁啊，同埋你哋去拍一拍啦嚇，因為個庫存唔多，記得將個數量改到3字，將個數量改到3字嚇。包括咧就係我亦都想買啦，因為我今晚一陣我都。我只係今日上嚟做個數據嚇，等大家係知道下我哋喺呢一邊咁解嘅啫。咁啊，大家自己去拍拍。小圓姐姐今晚唔咩嘅，呢餐飯635、38，係啊，好新鮮啊，好新鮮。咁啊，真係好開心呢位粉絲朋友咧就。幫阿小圓去揀咗啲咩嘢嘅，即係可能呢邊個信號唔係咁好嘅啫嚇。小圓姐姐今晚唔開噃，有冇卡我就唔知道嚇。開唔到啊，係啊，開唔到噶啦，開唔到，同你講一聲。有冇信號啊？
位有冇卡？我真係唔知啊，有冇卡？卡唔卡？我驚住乜嘢嚇？咩啊？我驚住呢個信號唔係，我行出去先嚇，我行出去先。咁咧就係乜嘢啦？將部車我就開到門口啦，我真係。OK，多謝晒你啊，真係咁啊，真係好卡係咪啊？信號唔係咁好啊？係啊，信號唔係咁好啊，冇辦法啦，有啲卡。農莊係啊，唔想宣傳。好，嗱，你加我。裝埋我先啦，裝埋我先之後啦。我哋到時候我哋食飯點好啊？係啊。係啊，要麻煩你嚇，多謝你先啊。請我食飯。我行出去先，呢度信號唔係咁好啊。我行出去先啊，歡迎各位嚇。妈妈，你看我。信號唔係咁好啊，各位。我用那个鹦鹉没有。係咪唔好啊？信號啊，可能好差信號啊。我行出嚟先。嗱，佢哋行開咗，你放心，好翻晒啦。各位粉絲朋友唔需要擔心，好翻晒啦。今晚梁仔請食飯，我專登喺佛山過嚟，我做和事佬嚇。係啊，放心嚇，梁仔同阿小婉已經全部好翻晒，唔需要諗任何嘢，唔需要擔心嚇。